我哋成日講投資賺錢，令自己揾錢揾得更加容易，唔使返工，成日俾人哋笑到媽媽聲。但係點解我哋諗咁耐，搞咁耐都未開始投資呢？今日呢，我就想同大家分享5個技巧，令新手投資變得容易成功啊！點樣令呢啲投資行為變得明顯、容易，同埋令我哋得到滿足呢？呢5個技巧啊，係我諗自一本好出名嘅書，叫做《Atomic Habits》原子習慣，咁樣呢去轉化而成嘅，希望可以幫得到你。個目標就係我哋點樣可以喺每一個月嘅投資裏邊賺到5000蚊。希望你哋睇到最後，喺睇完呢5個技巧之後，可以幫到你哋。如果你覺得我個人理財嘅 content 又有用又得意，麻煩你 click 一 click subscribe 我，踢着個鐘仔，再麻煩你 click 一 click 下邊 description 嗰條 link， 就可以得到我3日嘅投資新手起飛課程啦。喺我更新我內容之前，快啲 click 入去，唔好錯過啦。咁我哋又到底點樣將我哋嘅投資習慣變得明顯，成日都記得，唔容易忘記呢？我哋點樣集中我哋嘅注意力喺投資呢？我想打一個3餸飯嘅比喻啊。如果我哋揀咗咕嚕肉、鹹蛋漬肉餅同埋 curry chicken， 咁我哋就唔可以食 pork chop、cauliflower 同埋麻婆豆腐啦。個問題啊，就係我哋嘅選擇，我哋要將一啲唔重要嘅選擇劈開。再講白啲啊，即係你要 National Geographic、North Face、On Cloud 定係黃金、股票定係 ETF 呢？究竟你要錢入你自己個袋啊，定係你要 money in other people pocket 呢？咁我哋又點樣令到投資嘅習慣變得容易呢？我哋點樣用最少嘅錢啊，已經可以開始去投資啊？我其中一個方法呢，就係用 HSBC 嘅 Gold Token 啦。我睇翻呢，喺我2月嘅時候啊，到而家佢哋嘅升幅呢，黃金已經係升咗 17.21% 啦。我而家呢，就會 show 一啲 screen cap 你哋睇下。喺而家為止啊，金價係26,635蚊。HSBC Gold Token 嘅好處啊，就係你可以買最細嘅 0.001 嘅安士啊。你會見到喺 screen 嗰度呢，就係26個6毫4。26個6毫4已經可以開始投資係黃金啦。咁我只要搞一撳 confirm 就會買咗㗎啦。而第二個方法就係我哋點樣可以用少少錢就開始投資股票啦。之前都同大家分享過啊，HSBC 投資戶口同埋富途牛牛 App 投資戶口佢哋兩個嘅分別。有興趣嘅朋友記得 click 入去睇下啦。而家呢，我就會用富途牛牛 App 去為大家去做呢個示範。我呢就會首先揀選 VOO， 即係 Vanguard S&P 500 ETF 嘅呢一個股票基金。你會見到呢，佢今日嘅股價呢就係532蚊。如果你喺呢度輸入 0.1 股嘅時候呢，嗰個金額呢就係53個2毫1，即係話你用大概400幾蚊到呢港紙啊，就已經可以開始投資到咯。不過有一點你要注意嘅，就係呢，當你第一次去開戶嘅時候呢，富途牛牛呢最低要求呢就係要入1萬蚊嘅港幣嘅，大家記得留意啦。咁投資習慣啊，點樣先容易令我哋感到滿足呢？係咪下下都要贏大錢先得呢？如果係咁容易嘅話，你應該就唔會睇片睇到而家，你一早就開始咗投資啦。所以呢，我哋最好將勝利斬件 ，expect small wins。投資嘅勝利啊，第一步啊，並唔係贏錢，而係成功儲錢。Kobe 就講過啦 ，You only fail when you stop trying， 叫我哋呢係要不斷嘗試，唔好放棄。投資第一步嘅成功係儲錢。儲錢啦嘅下一步成功係咩呢？亦都唔係贏錢，係你撳掣買入第一個股票就係為之成功啦。如果我哋可以諗清楚，將成功嘅定義收窄，
我哋更加容易滿足，令我哋更加容易不斷向前啊！其實咧，成功嘅投資行為一啲都唔容易，係源自每一項小嘅改變累積而成嘅喎。喺過去100年入邊，英國單車隊咧只係贏過一次嘅獎牌，直到2002年啊，佢哋換咗個新亞頭叫做 Dave Brailsford， 就推行咗 Aggregate of Marginal Change 嘅策略啊。佢喺單車隊入邊啊，就推行咗超過100種嘅小改變。包括咧喺裝備上邊啦，佢哋一般咧就着咧戶外嘅比賽服，就將佢哋轉為室內嘅比賽服，因為比較流線，風阻咧係比較低嘅喎。佢哋亦都改變咗單車椅嘅設計啊，希望可以坐得更加舒適。喺環境方面，佢要將所有嘅地下都要油為白色，因為咧更加容易睇到啲小塵埃喎。個人衛生方面呢，佢重新教過每一個隊員嘅洗手行為啊，連洗手都要教小朋友咩？喺比賽方面啊，如果佢哋去比賽嘅時候，佢要每一個隊員呢都要帶翻自己慣常用嘅枕頭同埋床墊喎，因為咧唔希望影響到佢哋嘅睡眠質素。就喺呢啲1% 嘅改變底下呢，佢哋3年呢就贏咗 Tour de France 啊。應該咧就係呢個法國循環單車賽啦。你哋又知唔知道，如果我哋喺100日裏邊每日進步1% 嘅話呢，我哋就可以累積270% 嘅 growth 啦。如果我哋喺1年裏邊每日都 improve 1% 嘅話呢，居然我哋嘅成長係可以高達37.78倍嘅喎。大家可以用個計數機計下，睇下我講嘅嘢係咪真喎？所以我哋絕對唔可以睇小我哋每一個更微小嘅習慣，因為其實佢都影響緊我哋投資嘅行為㗎喎。例如話，你對儲蓄嘅敏感度高唔高呢？你好想使錢啊，定係你記得自己要儲錢呢？你消費模式又係點啊？你中意出街食飯啊，定係都記得自己每一個月嘅 budget 呢？最緊要就係你身邊嘅朋友同埋你傾慕嘅偶像，究竟佢哋嘅價值觀同埋佢嘅理財觀念同你又一唔一致呢？屋企環境方面究竟係簡約令你可以集中注意力定係分散你嘅注意力，令你咩都做唔到呢？你有冇一個良好嘅閱讀嘅習慣？例如睇多啲鹹書同埋鹹網？唔係。例如你哋有冇一個每日嘅習慣去提升自己，提醒自己究竟你自己想做啲乜嘢嘢呢？而最重要嘅一項，你身邊嘅伴侶，你哋有冇一個共同嘅理想同埋目標想達到，定係分道揚鑣？一個想使錢，一個想儲錢呢？呢一個呢係一個好影響嘅決定喎。我哋要審視我哋嘅每一個習慣，令投資嘅行為變得成功。如果你覺得我個人理財嘅 content 又有用又得意，麻煩你 click 一 click subscribe 我，踢着個鐘仔，再麻煩你 click 一 click 下邊 description 嗰條 link， 就可以得到我3日嘅投資新手起飛課程啦。喺我更新我嘅內容之前，快啲 click 入去，唔好錯過啦！喺臨完場前呢，我都想借用一本書去互相鼓勵，就係 Morgan Housel 嘅 The Psychology of Money 啦。裏邊咧就講到一個最緊要嘅成功嘅行為咧，就係 stick around long enough 啦。佢就話其實 Warren Buffett 咧呢一世人咧只係做啱咗幾個大嘅決定，而其他嘅決定咧都只係一般般嘅啫喎。其中一個啱嘅決定咧就係揸住咗可口可樂40年，升值咗70倍。而佢亦都有 call Brad Pitt 佢就咁講，其實佢拍每一套戲佢都唔知點解成功或者唔成功，而佢嘅秘訣就係繼續去拍好下一套戲啦。所以咧我哋唔好俾困難同埋失望咧阻止咗自己繼續努力喎。記得 subscribe 我，拜拜。我係 Herbert，係一個理財有道嘅合資格導師。
考取咗美國 Career Direct 職涯規劃資格嘅顧問，同埋係一個投資喺房地產、股票同埋基金嘅個人理財 content creator。